我揸夜更的士嘅，但係每晚最後一程都會留俾最特別嘅客人。叔叔去石柴灣木屋區。妹妹咁夜仲出街，屋企嘅人唔擔心？我唔見咗媽媽。唔使怕，叔叔送你到樓下，以後唔好一個人夜咗出街。多謝叔叔，多謝叔叔。真係可憐。你仲未走？呢度唔同晒，我唔知點樣搵媽媽。呢度就係你以前住嘅木屋區，已經拆咗幾十年啦。咁我係咪以後都見唔到媽媽？你同你媽媽有冇咩約定？有啊，媽媽俾我㗎。我哋一人一粒，呢粒糖就係我哋嘅信物。原來佢媽媽。媽媽，你返嚟啊！為啲乜人都去㗎？我個女喺入邊啊！媽媽，你喺邊啊？我好怕啊！你媽媽就喺裏邊。神，係咪你啊？佢一直喺火場附近揾咗你幾十年。我對唔住。妹妹心願圓滿，可以還生啦！媽媽再見，叔叔再見。